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的神。今集帶大家去 OpenRice 攞咗好多獎嘅好時沙爹，依間嘢討論度都好高，曾經蔡瀾先生介紹過啦，亦都好多人話係兒時記憶陪住大家成長。佢1983年開業，到而家已經係43年歷史啦。當然啦，老店都未必一定好食嘅，所以今日就膽粗粗嚟試啦。佢嘅位置就喺尖東嘅好時中心，由紅磡火車站行過去呢，大約係10分鐘左右。前面就係好時中心啦。喺入去食嘢之前，麻煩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得撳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即刻可以睇到。記住千祈唔好飛廣告，非常感謝大家。行到呢個轉角位呢，轉右就係好時沙爹啦。俾我感覺呢，就好似返咗80年代嘅商場咁啊！首先呢，我哋叫咗個辣椰漿飯，佢有啲椰漿同埋花生同埋銀魚，仲有隻蛋，真係有得食有得玩。最緊要係搞得夠勻循。幾樣嘢撈埋一齊呢，口感係好有層次，辣辣地而且好惹味。佢一啲伏味都冇，仲幾好味添。炒蘿蔔糕呢，我見周圍都好多人叫，感覺上蘿蔔糕已經冇乜蘿蔔味，食落口就好似粉團咁，而且醬汁就太鹹啦。同一樣嘅嘢，沙爹王好食過佢好多。其實我有好多條片呢都有炒空菜，不論係泰國菜啊、大排檔啊、客家菜啊，都有呢味菜。首先啱啱炒完上嚟呢，係好夠鑊氣。佢本身嘅馬拉盞呢，亦都唔會令到個菜太鹹，所以我認為呢個菜呢係冇伏，一啲問題都冇。大家望落去呢，肯定覺得佢同咖喱雞係冇乜分別，但係其實真係好大分別，因為佢嘅醬汁係酸。比咕嚕肉呢仲要酸，大概似係乳酪嗰隻酸度。但係雞肉嘅肉質呢就有少少鞋鞋地，而且每一件雞呢都冇乜肉食，但係啲汁呢都可以撈下飯。但係我下次嚟呢，我一定唔會再叫。而我見到隔離台好多人叫海南雞飯，就咁睇應該唔錯，但係我冇試。而最後埋單呢，其實比我想象中平，282蚊，即係人均140蚊左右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我，記住唔好飛廣告，非常感謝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